各位新加入我們這個大家庭的義工朋友，大家好呀！真的是很多謝謝你哋肯行出來，用你哋更寶貴的時間同埋愛心，準備去接住一些在生命中最孤單、最無助的靈魂。那今天的一個分享會呢，就是想同大家一起去看看，點樣才可以做好那份更重要的工作啦。我感覺到我被眾叛親離。呢句說話，我哋喺熱線入面真係聽過無數次噶啦。佢唔單止係一句說話咁簡單，佢係一個靈魂喺崩潰邊緣嘅吶喊，亦都係我哋所有工作嘅起點嚟噶。好，我哋即刻入正題啦。今日我們會有呢6個部分去空梯，等大家有個清晰啲嘅路線圖，知道點樣用心態同埋技巧去幫人的嘛。第一步呢，我哋首先要潛入去打電話嚟嘅朋友嘅世界，去感受下佢哋究竟身處一個點樣嘅深淵。嗰種感覺唔係單純自己一個咁簡單噶，而係一種俾全世界拋棄咗好深層嘅孤絕感嚟噶。呢度好緊要，我哋一定要分得清咩係社交孤立，咩係孤獨感。一個人可以俾好多人圍住，但內心依然可以覺得孤單到死噶。我哋以前要處理嘅就正正係呢份主觀嘅感受，而唔係嗰個客觀嘅狀態啊。喂，你睇下呢張圖，最值得留意嘅地方係嗰種痛係會反映喺身體上面噶。有研究顯示，長期嘅孤獨感令到身體老化嘅速度竟然比食煙仲要快啊！所以呢，佢哋嘅痛苦絕對唔係佢哋自己想象出嚟嘅。咁我哋可以點樣幫到佢嘅呢？記住啊，我哋唔係靠俾意見㗎，我哋用嘅係一套叫做 befriending， 即係陪伴嘅心法。呢個就係我哋最核心嘅技巧啦。你哋一定要記住最重要嘅一樣嘢，我哋嘅角色就係提供一個安全嘅避風港。當佢哋覺得同全世界斷晒線嘅時候，我哋就要做嗰個唯一嘅連結點啊！呢5樣嘢就係我哋工作嘅5大支柱啦。由聆聽開始，到肯定、鼓勵、接納，最後到陪伴，每一樣都係我哋每一次通話嘅基礎。我哋之後會再詳細啲講點樣應用㗎。好，跟住呢，我哋就睇下點樣應用啦。我哋會睇幾個常見又難搞嘅情況，學下點樣將頭先講過5個價值觀擺落去用喎。你哋一定會聽到類似咁樣嘅電話嘅，求助者呢一刻係浸喺羞恥同埋自牙厭恨裏面，覺得自己作為人嘅價值已經完全被抹殺晒。所以最緊要嘅一點係，我哋唔係去要解決件事，而係要去連結份情緒。我哋用嘅句子係要去承托住佢嘅痛苦，而唔係否定佢啊。係呢個情況，求助者覺得自己好似一隻悶怪，因為病徵而俾人孤立。我哋嘅工作就係要幫佢去標籤化，將佢嘅經歷還原翻做一個人嘅感受啊。我哋要肯定佢嘅現實。當你同佢講你嘅眼淚係真實嘅，你就係幫佢反駁整個世界話佢扮嘢嘅聲音噶嘛。好，呢個部分同知道要講乜嘢一樣重要嘅。有啲說話你可能出於好意，但對求助者嚟講就好似第2次背叛一樣咁傷嘅。呢個表啊，大家最好真係記熟佢啦。你睇啊，呢啲咁簡單嘅轉換就可以將你由一個好似喺外邊批評準佢痛苦嘅人變成一個真係同佢一齊坐喺痛苦入邊嘅同伴噶。好，講完點樣幫人，我哋要翻嚟講下點樣照顧翻我哋自己，因為做呢份工，我哋就要保護好自己嘅心靈先得噶。呢啲電話好沉重，你一定要識得點樣放低呢份重量。如果唔係，你好快會燒乾噶嘛。我喺度要講得好清楚呀，你喺度唔係要拯救任何人噶，你係要做一件同樣咁有意義嘅事，就係去見證佢哋嘅痛苦，同埋俾佢哋知道喺呢份痛苦入面，佢哋並唔孤單。呢啲嘢唔係建議，而係工作的一部分嚟噶。你一定要有個意識，喺一個沉重嘅電話之後，幫自己減下壓，釋放翻啲情緒能量啊。
就算你都覺得自己好似咩都冇做過，都絕對唔好懷疑你帶嚟嘅影響力㗎。數據都證明咗㗎，就算你講啲嘢好少，但係你嗰份平靜、接納嘅存在，本身就係一股好強大嘅療愈力量嚟。你真係可以幫到人㗎。咁我哋嘅最終目標究竟係咩呢？記住，我哋嘅目標啊，唔係要喺一個電話裏面氹返佢開心，或者解決晒佢人生所有問題，而係一啲更加深層次嘅嘢啊。呢句就係所有嘢嘅核心咯。只要你肯皮喺咗一陣，佢對人就會慢慢適應嗰黑暗，到最後佢就會係嗰個自己發現到關嘅人咯。最後，我想真心多謝在座每一位。要做呢份工作需要好大勇氣，你哋嘅呢份心真係可以改變好多人嘅生命㗎。辛苦晒大家。